大家好，我係關愛社區藥房嘅藥劑師 Betty。喺上一個視頻咧，我哋就提到主副手對我哋嘅影響。咁今次咧，我就主要咧就想集中講下治療嘅3個部曲。嗱，第一咧就係要減少不必要嘅洗手次數。喺可以嘅情況之下咧，盡量唔用酒精捽手液，因為酒精係會比洗手會帶走更加多嘅皮脂嘅。但係如果必須要洗手嘅時候咧，我哋就用松焦油嘅洗手啫喱。因為焦油咧已經用咗幾百年㗎啦，係證明可以止到痕、消到炎同埋去到菌嘅。佢唔會帶走過多嘅油脂，仲可以保持皮膚嘅水分添。第二咧就係用一啲類固醇或者非類固醇嘅止痕藥膏，呢啲咧只係一個短暫嘅止痕手段嚟嘅啫。等到我哋皮膚好返、屏障修補嘅時候，皮膚唔再痕，我哋就唔需要再搽㗎啦。而第三咧，喺每一次洗手之後咧，我哋必須馬上用潤膚膏嚟保護我哋雙手。護手膏咧有好多種嘅，我哋一定可以幫你揀到一隻你可以接受又唔會影響到你嘅工作或者生活嘅護手膏嘅。而晚上我哋就可以用類似凡士林咁嘅油膏，幫對手咧嚟到敷一個手膜。有需要嘅時候仲可以戴埋棉質嘅手套，令到我哋喺晚上都可以繼續嘅嚟到吸收。仲有疑問或者有興趣咧，想知多啲嘅話咧，好歡迎大家可以上嚟我哋嘅關愛社區藥房嚟到揾藥劑師嘅。多謝。